One day in Fukuoka. Hi Fukuoka de Yokaka。我將會同大家4日3夜快閃福岡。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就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啊！哇！咁呢間餐廳呢，就係間酒店嘅自己 lobby 間餐廳嚟嘅。而家我食緊呢一個呢，就係佢個 lunch set 嘅第一個餸。咁佢嘅 lunch set 第一個餸呢，就叫 assorted corn， 咁就係以粟米去做主題嘅一個餸嚟嘅。咁望落去都好 fancy 下嘅。咁就係一個粟米嘅 mousse 啦，一個炸粟米啦，同埋一個粟米嘅湯咁樣嘅。咁好啦，而家食緊佢第二道餸啦，就係一個北海道帶子嘅一個拼盤嚟嘅。咁你就會見到佢攞個殼啦，載住啲帶子，加少少啫喱，再加少少 mousse 嘅嘢。咁啊，試下先。生嘅呢個係。咁我就11點鐘落機啦，咁就大概12點3度就嚟到我呢一間酒店。咁我今日住嘅酒店咧就叫做 The Lively Fukuoka Hakata。其實呢間酒店行嘅 style， 我覺得好似 K11 Musea 嘅，咁就嗰個 vibe 啦係好年輕嘅。我諗叫做行一個叫 Bohemian 嘅 style。Thank you。3個餸加麵包同埋咖啡都係2200 yen， 我覺得呢餐嘅性價比係好高嘅。我而家咧就嚟到福岡嘅中洲區，咁而家喺我面前嘅咧就係朝一朝聖先，呢個一定要朝聖嘅就係一蘭嘅總店啦。我係完全冇興趣入去食㗎，嗱，但係都好多人排緊隊嘅。OK， 同香港差唔多應該。今日嘅行程主要係去天神嘅，咁就係 shopping 啦，同埋睇下佢嗰個新嘅大型商場，就叫做 One Fukuoka 啦。呢個商場係今年4月先開幕嘅，下層連接住天神地下街，成個商場部分有7層嘅，最底層 B2 係一個 food court， 入邊主要大 brand 唔多啊。有狐狸仔 Maison Kitsune、Nike 啊、Salomon 啊、鳥屋書店啦、Starbucks 啦，同埋 Snow Peak 嘅，其他咧都係一啲 local brand 嚟嘅。我嚟 Parco 嘅重點就係睇下呢個新出嘅 Chiikawa 星星版啊！唉，我預約唔到啊，因為冇日本電話號碼。不過俾我喺天神地下街揾到一間好好味嘅蘋果批 croissant 啊！蘋果批好夾嗰陣牛油味，同埋非常之脆。哇！俾我揾到一間好出名嘅拉麵店，仲要排幾分鐘就入到去啦。店員話左邊嗰碗尖醬係特別熱嘅，我諗係因為佢其實成碗都係油嚟嘅。成碗麵食晒，我都係用咗3成嘅醬咋。但係隔離個食客竟然攞最後嘅醬嚟撈飯食啊！佢個麵就非常之煙韌，但係凍凍地，我覺得兩個配合起嚟一凍一熱就非常之好食嘅。同埋佢嗰個尖嘅醬啦，就係一個我覺得係一陣好重嘅花椒味，所以呢個就令到個豬更加惹味，值得推介，值得推介，耶！禮拜五夜晚嘅福岡都好熱鬧嘅。中洲呢度有一條河呢，嘅河邊全部都係呢一啲屋台啊，即係啲推車檔嘅居酒屋。呢個燒明太子係非常之鹹香嘅，外層好焦香好脆，入邊就一粒粒咁。呢個博多拉麵一啲都唔油膩啊，個麵底偏幼身同埋好煙韌嘅。我覺得比鋪頭食呢係會貴少少嘅。
今日我就繼續去 shopping 啦。咁今日唔同嘅地方咧，就係我係會去一啲室外嘅潮牌店嘅。咁譬如話 Human Made 啊、Supreme 啊呢啲嘅，同埋我行下一啲 second hand store。Human Made 都唔使排好耐，5分鐘到就入到去啦。無意中俾我拍到一家人喎，而個爸爸咧同埋個仔都好潮㗎。買 North Face 嘅 Purple Label 係我每次嚟日本嘅指定動作啊！多人到唔想排，我決定開始行下啲小店。你哋有冇試過入過一間 cafe 係得一個窿呢？800 yen 一杯檸茶雖然唔平啊，但係我就同呢隻紅啤啤玩足20分鐘啊！對於遊客嚟講，我覺得個 interaction 係窩心嘅。哇！Thank you。過隔離街就有一間香水店啊，自己揀 recipe 嘅。店員話最好就係揀2至3隻味，200幾蚊港紙一支香水，我覺得大家都唔好抱咁大嘅 expectation 啊。咁我而家已經喺天神度 shopping 咗差唔多1日啦，咁啊去咗10幾間衫鋪，就今次 focus 喺啲細 brand 度，咁都好多好有驚喜嘅，我覺得啲細 brand。無意中發現呢一間魚湯拉麵啊，我覺得係呢度難得一見嘅豉油清湯拉麵。佢嘅signature係呢款3色拉麵，我個人覺得個湯係比較鹹嘅，蓋過咗肉嘅鮮味。返酒店嘅途中，我見到屋台係有位嘅，所以我決定再食多次。呢一餐食嘅係河邊嘅微風、串燒嘅焦香，同埋今晚中秋嘅氣氛啊！唔知你哋會唔會覺得將嗰日 shopping 嘅戰績鋪晒喺床上邊係一件好治癒嘅事呢？咁而家喺太宰府嘅天滿宮對出嗰條大路嘅，咁就好多商店啦，咁就有好出名嘅梅枝餅，看到燶燶地同埋脆脆地嘅糯米包住紅豆嘅，都好甜啊！所以我食咗一個已經覺得好流。當然唔少得去食呢一檔好多人講嘅明太子茶漬飯啦。陣就會去呢個天滿宮啦，咁嗰個天滿宮就係咁多日本天滿宮嘅一個總部。咁去完呢個總部，我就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去到座門神社。咁座門神社就係好多人話同毀滅之刃有關嘅。咁點解呢？就因為個男主角係叫座門炭治郎啦，第一。第二就係原來呢嗰個作者呢係福岡郎。原來神社出邊呢個牛頭呢，摸過之後就會帶來好運啊！好啦，我嚟到呢個灶門神社啦，咁就喺呢個太宰府嘅火車站飛的上嚟，大概60蚊港紙到啦。咁用咗大概5-6分鐘到就到咗啦，完全係第二個境界啊！因為真係冇乜人嘅。堅決唔會食一蘭嘅，即使你個碗咧係5角形、8角形、10角形、星形都好。而家咧5點半，咁我就完成咗今日喺太宰府嘅行程。咁
咁就而家準備翻去天神啦。嚟到今日最後一站啦，就係福岡塔啦。咁一陣就係上佢個塔頂嘅，哈哈！呢個塔最高有234米，係福岡最高嘅大廈。福岡今晚嘅日落好靚啊！如果你中意我條片，請你 subscribe、留言同埋俾個 like 啊！我哋下次見。